你知唔知道你英文老師可能會教錯你英文㗎？有一日咧，我去碌下 IG 同埋 Flash 啦，就見到一個英文老師都幾出名嘅，近排教咗同學仔呢一句，哇，睇落去好複雜，實情係錯漏百出㗎。點解啊？其中一個好大嘅錯誤咧，就係佢用緊 participle phrase 嘅。根據 Advanced Grammar in Use，participle phrase 咧係兩個動作同時間要係同一個人做㗎。咁所以咧，根據佢嘅寫法咧，就會係變咗 taking a trip down the memory lane 變咗係尖沙咀做嘅。你諗一諗都已經覺得邏輯好有問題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應該點樣修正佢啊？好簡單嘅啫，喺尖沙咀前面加翻 I felt that， 咁就啱晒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個 subject 由尖沙咀就會變咗 I， 咁然之後 taking a trip down the memory lane 又係我做嘅。Felt that 尖沙咀 was a bustling area without any empty stores， 亦都係我做嘅，咁就 make sense 啦。明唔明？明嘅，快啲 share 俾你身邊補緊呢位英文老師嘅同學啦。我係邊個？我係 E.T. Wong， 你嘅 English teacher。